Hello，姐姐你好，好你叫咩名啊？ ，Sriwati，係 Sriwati，你今年幾多歲？我而家咧31歲，結咗婚未啊？結咗，係你之前香港係咪有一個僱主做咗10年？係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婆婆，婆婆係咪唔健康啊？中風佢中風唔喐，唔喐得，咁係咪屋企有2個姐姐一齊照顧佢啊？係有好，兩個，咁你結咗婚係咪啊？係結咗婚，有冇小朋友啊？冇，冇，咁你之前照顧婆婆有冇話買餸啊、煮飯咁樣啊？有有嘅，識煮咩中國餸？豬扒、蒸魚、燜燒雞，嗯，歐巴，跟住肉係咪啊？嗰啲係肉都識。好，咁你如果真係之後揾老闆咧，你都想照顧老人家係咪啊？係如果冇房，你要同可能婆婆同一間房，可唔可以㗎？好，如果放假咧，係咪都想多啲返工，唔放咁多假？即係一個禮拜可能都唔使放假，2個禮拜至3個禮拜先放一次假。係係，好啊，唔該晒姐姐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